蚊，到而家佢仲喺度不停咁呃我。唔係啩？係啊，我唔知點辦。我冇賣過燕窩㗎喎，我下個月先至去越南㗎喎。我知道啊，但係嚟講，佢話佢嗰度啲燕窩比你仲要好，仲要靚。我都未賣過，點會比我賣得好，比我賣得靚咧？我都冇賣過燕窩。佢係咁講，佢話到時佢俾啲燕窩你買，你就承認咗。唔係喎，我冇答應過任何一個人係賣燕窩㗎喎。嗱，我可以咁啦，你唔係啊，唔係啊，我下個月係咪啊 Coco 啊？冇可能係 Coco 噶，因為我係因為你聽我講，因為你聽我講，因為我賣燕窩，我同你哋講，我賣燕窩，我係要我去到越南。去到越南嘅燕屋賣燕窩嘅，而且咧我係有正規嘅渠道報關證明，我係貨真價實嘅，實打實嘅，而且我仲未開始賣嘅。同埋咧，如果你買到喺我嗰度買到我嘅燕窩，小圓，只要你聽我講，只要喺我抖音，你聽我講，只要喺我抖音錄到，我會負責到底嘅。唔係，你聽我講，你唔好打斷我嘅話先。佢而家下咧。嗱，佢係咁講吓。上面正唔正？你可以發朋友圈，但係唔好俾阿小賢佢哋知道喎，因為到時我大批量翻去係俾阿小賢佢哋賣噶，我驚你啲價錢俾佢見到。反正直播間啲人你冇俾佢見到，屏蔽晒你邊個，你喺直播間加咗邊個屏蔽噶。但係到時我哋係有阿小賢出貨噶，到時我同阿小賢講好咗啦。你等下我叫佢入嚟，你需唔需要我叫佢入嚟啊？你可以同佢講，你可以叫佢入。你等下我。多謝還我本色。電話無法接通喎，咁我就唔知道啦。佢我拉阿 Sam 哥，唔該你喺唔喺我直播間？阿 Sam 哥你喺唔喺我直播間？如果喺嘅響度嘅，我唔該你連上嚟同我傾下偈好冇？因為今日有人話俾我知，直播間咧唔知乜嘢事，好多人發信息俾我唔知道乜嘢事，然之後你又發咗咩信息俾我？到底咩事？我話俾你知咩？順德豐少港同阿二玲講，今日過嚟你直播間，你而家聽聽我唔該你而家連下上嚟。佢唔夠膽聽電話喎，係咩事㗎？我先要了解下情況先。佢係乜嘢事啊？我真係我將我全部即係俾佢即係幾廿歲噶咯喎，個人應該唔係話咁樣嘅人嚟噶。嗱，你聽唔聽佢嗰把聲係咪佢？你等等我先。佢唔聽我電話，倒數第一咪嗰個係邊個嚟噶？係咪我小賢姐姐？你等下我先，我連埋本色。喂，你係公屏唔係我啊吓，你係公屏啲人搞清楚，唔好打出嚟。多謝郎總，多謝。我連上嚟都係講呢件事嘅今晚。到底係咩事？點解邊個唔願意聽我電話咧？我唔知逃避緊乜嘢。嗱，我唔明白，你阿 Sam 哥行得正，企得正嘅，我話俾你知啦。你到底係一個點樣嘅人？我想問下你，我好突然嘅，其實我今日都好突然嘅，你仲發咗好多信息俾我喎 ，Sam 哥。到底係咪一個誤會定係咩事？你有冇佢 number？ 你發個 number 過嚟俾我，因為我冇佢 number 嘅。
唔係啊 Vivi， 我點會用最新嘅宣傳鋪墊咧，準備賣燕窩咧？我點會咧？我走去馬來西亞，我走去邊度啊？我走去越南賣燕窩，我點會去推薦人嚟去買其他啲燕窩咧？我點會？係咯，而且如果我需要賣嘅，我係咪大張旗鼓咁話俾你哋知？我會去越南，我去賣燕窩，然之後我係咪通過抖音嘅正規渠道叫你哋落單嘅咧？係咪？我都未去賣，我點會有燕窩賣出嚟咧？我而家我就係唔知佢搞，我就係唔知道佢點解會咁樣。即係身為一個咁，佢仲講到話話以後同你合作咧，佢就冇依家客俾我咁平噶啦。點會咩價位㗎？佢俾我當時係3600蚊㗎。你哋諗過都知啦，大佬啊。咁諗過喎，你而且我點會乜嘢咧？我點會去隨便？你哋點解唔話俾我知咧？其實，而且啊，Sam 哥唔係送咗5隻榴蓮俾你咩？我同你講啊，我由開始到而家，我都冇收過阿 Sam 哥嘅榴蓮噶。我以為佢講笑㗎咋。嗱，我講埋俾你聽啦。嗱，我第一筆錢咧就係咁樣嘅，我係喺11月份嘅15號、16號，跟住佢就喺佢就聯繫咗我，我就問佢咩事。多謝還我本色啊！跟住佢就拉我咁講，佢話我香蓮姐，我依度好靚喎咁樣，咁跟住我就問佢，咁佢就話我就發咗我自己買嗰啲俾佢，跟住佢又發咗啲圖俾我，跟住咧嗰啲燕窩係佢嗰啲咧就好多毛嘅，我原先買緊食緊嗰啲咧就係冇毛嘅，咁之後咧咁我就見。人哋幾廿歲啦喎，你唔好咁樣喎，Sam 哥，我唔該你走上嚟澄清下喎。小袁，我都俾佢呃咗，我甚至我好大額，我可以講你幾多？幾乎我全副身家幾十萬。佢初時係我初時係同佢買嘅，同我買4斤。然之後佢就話3日之後就會到，點知我一日等唔到，咁佢就以話清關。你係同佢買燕窩㗎係咪？係。咁初時同我買燕窩，咁跟住佢就話係等清關，咁我都喺度等。我到依家為止過咗去已經12個星期啦，差唔多3個星期啦。我依家為止我都諗唔到我點解會一直俾佢牽住走。後尾初時就係嗰4斤燕窩，我一直都未收到，跟住後尾佢就嬲我話俾大少啲送大少啲椰子水俾我，又送。你等等，我叫埋大少入嚟。你幫我連埋我女兒個老豆上嚟啊！咁我落去先，係啊，我落去先或者其實咧從嚟冇去同過喺合作燕窩呢樣嘢啊！肯定唔係 Sam 哥，即係我哋嘅合作啊，絕對唔係 Sam 哥嘅。首先，阿 Sam 哥到底咩回事？你可唔可以連上嚟講下？你唔能夠咁樣喎 ，Sam 哥，你嚇到我自己都口都震喎，咩回事？你到底？小袁嗱，我講咗我呢筆先嚇，咁後尾佢係以同我合作嘅想同我一齊合作賣燕窩嘅一個餘利嚟到引我。即係你哋意思即係話你佢係想同你合作？係我先同佢買，跟住後尾佢攞我合作。佢合作咁佢有邊有銷售渠道啊？佢話係有啲係佢係有啲係我直播間識嘅人係咪？係，同埋就係喺你個直播間，你會同佢銷售，你同佢係會有合作。我點會咧？點解你哋唔問下我咧？點解其實我好奇怪嘅？仲有就係佢同廣州正骨唔係廣州嗰個腫瘤醫院嘅採購有合作，
甚至係因為佢知我不嬲都係有海參嘅，但我從來都冇喺你直播間賣過一條海參俾任何一個粉絲，甚至有人問我都嗌嘅冇喺我度買嘅，因為係你嘅粉絲。問題我就唔明白咯。咁另外咧就係、佢想同我佢想攞我個海參，然之後佢賣燕窩，我賣海參咁樣嘅。咁我亦都係我就豬又蒙咗心啦，亦都係講下我貪念啦，我想賺錢。咁因為佢報嘅價，佢報嘅價同我攞貨價，我哋嗰個利潤係好高嘅。咁食海參個個人都知啊嘛，因為腫瘤科係食海參噶嘛。係，可能佢可能就揸住我呢一點。我想問好多癌症病人係要食海參嘅。我先問3米嗰個姐姐，你等下先，你聽下我女兒個老豆講下先啦。 3米嘅姐姐嗰件事我知道，2米姐姐嗰件事我知道。咁然之後咧，其實我由開始聯你哋三師徒個咪嘅時候咧，其實我都有奉勸過啲人，唔好話邊啲評論員上去覺得熟，就以為人哋係點。其實我哋大家都係唔認識㗎。嗱，我再同你哋講啊，見過 Sam 哥嘅唔單止我一個，我只係同佢食過一次飯。我同你講，我而家可以直接同佢對質，而且我有乜嘢理由我自己去越南賣燕窩嘅？我點會無啦啦同人合作呢？而且冇清關，乜嘢資格證書都冇嘅，我點會同人哋合作呢？我講我點解會同佢合作，我俾一段錄音你聽。嗱，我都想講。唔好住，你唔好同我講住，我要俾小賢聽個錄音，唔該，唔好打斷我住。要150公斤過嚟喺廣州出廠，俾阿小賢幫我散嘅，睇下小賢散唔散到。小賢有我唔好俾咁多人嘅。小賢呢度我預咗佢最多賣到50斤左右啊！唔該你啊 Sam 哥，唔該你如果你發信息俾我嘅，唔該你而家連上嚟啊 Sam 哥。分3兩好賣小賢啊！你喺海關扣咗㗎，我唔該你而家連上嚟。嗱 Sam 哥，你屋企喺邊度？你身份證喺邊度啦？唔好急住先，師傅，唔好急住先。我唔係㗎，我唔允許任何一個人欺騙我直播間任何一個善良嘅人啊 Sam 哥嗱。我係聽緊。我唔需要你連，你而家連上嚟同我講清楚，你唔可以呃我直播間嘅人。如果唔係嘅話咧，我同你講，你人在做天在看啊 Sam 哥，我同你講啊。我哋從嚟冇講過同阿 Sam 哥合作，我哋從一句話都未講過呢樣嘢嘅。我聽咗呢啲錄音，佢俾我截圖嘅錄音，我就信你同合作。當然，我俾佢係我。唔係，我就係問佢而家唔聽我電話，佢淨係話我海關扣咗，我屬於走某司，如果我想去講涉及呢邊嘅人，我唔需要你直接講上嚟，你用個代嘅名詞，我話俾你知。我唔能夠冷靜啊！我同你講，我點能夠冷靜啊？我都冇做呢啲人，你損害我嘅聲譽，你夠膽？當我意識到我被騙嘅時候，我就問我攞翻錢，因為以我一直佢以為話清關清唔到為理由。仲有一個問題。咁樣我就問我攞發貨單同埋清關單，佢一直都唔俾我就知道我自己上當受騙啦。跟住我就好求佢俾翻錢我，佢加咗我40萬，我問佢，我求佢俾咗30萬俾我，佢連1分錢都唔俾我，佢每日就拖。我甚至問我攞翻我最基本上個食飯錢我都唔俾我。Sam 哥，你連上嚟啦，因為好慘嘅，我同你講。你連上嚟講清楚啦，因為有個姐姐佢幾廿歲㗎啦，你唔可以咁樣㗎，阿 Sam 哥。我都幾廿歲㗎。如果呢個牽涉到詐某騙㗎啦。你講下我女兒個老豆。其實呢件事唔係因為呢件事，其實我係曾經私底下打過4個人嘅電話提醒佢哋。邊4個？一個廣州嘅姐姐，一個香港嘅姐姐。我提過佢哋㗎，但係涉及到錢銀嗰啲嘢，我只不過係我唔想當㗎咋。其實早個2個月前我想公開㗎，不過我諗啊，費事啦咁。你而家搞出咁大件事，你咩事啊？你不如講埋俾我知啊！我好難受啊！我諗唔到呢個人會咁樣嘅。師傅先冷靜先，我哋幫佢一齊去面對下呢件事，各位。唔係，
我到依家為止，我都諗唔到我點解會咁蠢，俾佢一直喺度牽住走，一次一次咁同我打錢。因為初時佢就係話因為佢喺馬來西亞，然之後佢嘅銀行卡係俾凍結咗，俾解封係凍結咗，同埋限咗額，佢冇辦法用錢去攞貨，所以佢就嗌我幫我掂住先。點知我就開始一路咁樣踩落咗個深淵度，踩落咗個泥潭度，個沼澤度，我越掙扎我就跌得越深。呢個姐姐話我2天前借咗9000蚊人民幣俾 Sam 哥。係依支啊！我可唔可以講兩句啊？幸如話佢上嚟，我落去俾阿幸如。我落。龍仔喺度。你借咗嘅，你聯繫我啊！如果佢借咗錢嘅，你聯繫我啊！如果以欺騙形式嘅，呢啲可以報咩㗎啦？各位唔好急啊！我哋全部所有人都阿 Sam 哥，你最好就連上嚟，我唔該你。嗱，我想講兩句我就落去啦，你哋再講。嗱，阿 Sam 哥都鬧過我，雖然佢話叫我乜啫乜啫咧，我係當普通抖音上嘅稱號嘅啫，我同佢唔熟㗎嚇，我亦都冇幫襯佢，佢亦都鬧過我。但係咧，我本人咧真係唔係咁多錢嘅啫，所以我冇幫襯過任何嘢，我亦都同佢冇乜關係嘅。你哋唔好諗到我哋合夥啊，真係冇啊，淨係喺抖音度傾偈嘅啫。我最有幾多個人係直播間嘅朋友仔？如果你哋有幾多個人係私聊過，或者阿 Sam 哥私信過嘅，你哋可以截圖俾我。我而家最或者可以關注靚仔，或者關注天華，因為米粉都同我講話，你聽我講多句先。我最怕一個咧係大戶咧，應該係 A 字頭小姐，香港嘅。佢係乜嘢？你話佢係騙子係咪？佢曾經經我問 A 字頭嗰個會唔會話佢幫我轉賣佢齋收錢嘅啫，唔使。但係因為你哋知道啦，我都係一個老江湖，我唔會聽呢啲嘅。但係咧佢套我問 A 小姐會唔會？但係我話一定唔會啦。但我唔知道 A 小姐佢咁深遠會唔會落答，我唔知。你覺得佢係詐騙犯定係落答個 A 小姐？佢詐騙啊 A 小姐 ，A 小姐係一個重情重義嘅人嚟㗎。我唔識佢，佢都買嘢送俾我㗎。阿天華哥知㗎。我知。我同你講，我同你講。佢今日喊得好犀利，我唔知佢懷疑係咪呢單嘢啊！唔好急，我哋去釐清下呢樣嘢先。如果係啊，嗱，即係我咁講啊，我唔需要阿 Sam 哥，你最好連上嚟同我講清楚，你唔好發呢啲嘢俾我。嗱，我同你講，如果你唔連上嚟㗎，我聯繫所有嘅人，逐個，我同你講啊，逐個。係啊。逐個，所有嘅受害人聯繫我。然之後，我係一個公眾人物。但我雖然你話唔關我事點樣，但係我會將呢啲嘢呈俾警方㗎。阿 Sam 哥，我唔係同你講笑㗎。我就算我唔做抖音，我都要做呢啲嘢㗎。我同你講，一定要做。你冇呃人嘅，你而家走上嚟，我唔該你。俾我講多句，因為咧阿 A 小姐咧，我唔需要你解唔解釋，而家已經搞到人情洶湧啦，我唔需要你解釋得清唔清楚。我講多次啦，我唔需要你涉及到點樣嘅人，你而家就係一個詐騙犯，我話俾你知。如果你咁樣做，師傅冷靜。我問我攞翻幾千蚊俾佢食飯都唔得。嗱，講多次啫。阿 A 小姐咧係一個滿有愛心嘅人，同埋咧好心軟。我哋講嘢要注意字眼，師傅你都要注意。我明嘅，你不過講多句我落去噶啦。阿 A 小姐咧係一個好有愛心同埋好心軟嘅人嚟嘅。可能佢傷得比你哋更深啊！因為今日佢無啦啦喺佢個直播度喊啊！唔好意思，連錯咪。咁咧就變咗咧，我就擔心佢嘅啫。其餘咧阿 Sam 嘅嘢咧，我一概都唔關我事，因為佢只係響抖音度傾偈，叫我咩二姐啊嗰啲嘢嘅啫。但係我對佢因為佢聯絡佢聯絡我嘅嘢咧，我就都唔會公開，因為係佢嘅事。我唔知佢係一個詐騙犯。其實你哋買，其實你哋想做燕窩，你哋想買，你哋唔想幫襯我，你哋想買平嘢嘅，你去實體店。所以我就冇買到嘅。即係我唔係你哋嬲，我唔係嬲你哋我唔會嬲你哋，就算唔幫襯我都唔會嬲。我冇同你等等我先。
而家個個咧都唔係話你嬲你啊，小圓你唔係啊，係我冷靜啲嬲啊，唔係你哋嬲啊！我明白你冷靜啲先。你哋聽我講，係我嬲啊！我都話俾你知，我下個月去越南賣燕窩噶啦。等阿小圓叫邊個出聲就邊個出聲。我想你講乾貨嘅，可唔可以俾我講一句？我講佢乾貨嘅，因為咧最近阿 Sam 都有一直嬲我，話要同我合作，佢一直咧拍圖俾我，叫我喺英國幫佢賣呢啲嘢，但係我一直我都未有時間做呢樣嘢。你等下我先 Vivian， 你唔好出聲住。阿 Sam 哥，我仲有問多你一句，我幾時同你合作過我嘅燕窩嘅嘢？仲有你喺我直播間，你利用乜嘢咧？你利用成日走上嚟傾偈，你立你嘅人設，你賣你嘅燕窩，咁我嘅燕窩我要賣，你咪要叫生意啊！阿 Sam 哥，你叫生意你可以叫生意啫，但你唔可以欺騙人噶，係咪先？小圓，佢仲同我講嚟，佢話佢一直同大少都有俾錢同埋俾啲物質嚟去資助一啲嘅孤兒同埋一啲留守兒童。嗱，我咧就唔講啦，我同佢撇清關係，我亦都好擔心啊，香港 A 小姐。我等下我會同佢講，仲有一個問題就係、我由始至終我未得到過阿 Sam 哥一分錢。你唔使講我扮嘢，呢個連連怪企，你中意你連上嚟。我冇收過任何，你可以問下有啲要點樣嘅嘢我就係卡文，織過一批嘅嗰個冷線俾我嘅啫，我係冇收過任何一個人嘅一分一厘嘅。我要做嘅嘢，好似話我走去買批物資，係我自己出錢嘅。有好多人有啲人連上嚟好可憐，有啲人要幫助佢，但係我從來都冇收，係我自己揞錢嘅。你可以問下直播間任何一個人。小圓，我想講一句咁我留翻俾其他人講，我來。好，唔該你。小圓，我想講句，頭先我未講晒，因為我冇買過，我冇做過呢啲嘢，所以我到而家我都唔知道 Sam 哥係一個咩人。我從一個中立嘅人係去講，如果 Sam 哥佢話佢嘅貨俾海關扣留嘅，請佢即刻提供證據，因為你批貨去到邊度，隨時可以查到，可以截圖嘅。你叫佢依家即刻提供證據。扣咗都可以有。嗱 ，Sam 哥，我唔係同你講笑噶啦。我唔知道你點樣啦，呢啲係受害人啊啦！我同你講笑啊，你唔連上嚟嘅，你一個人你走咗去出邊，但係你自己有親人嘅喎，我唔係話我嚇你啲乜嘢喎，咁多個受害者你自己諗清楚喎 ，Sam 哥。佢走去馬來西亞嗰度。嗱，呢個錦江區呢個姐姐，錦江區呢個姐姐，我因為佢同我話合作生意嘛，我一直問我攞發貨單同埋報關單，佢一直俾唔到我先知道係我係俾人。係你好希望在明天。係啊，可以隨時查到批貨去到邊度㗎。如果當時我係連咗上去同你講呢件事嘅情況，可能唔會有咁多。到底咩事咧？喺度講啊！我有一批貨，我之前連過你，我同你講過，我有一批貨俾個客戶走咗樓，係咪啊？由嗰一刻開始，嗰個 Sam 哥就關注我，佢一路咧，我同佢都有聯繫，佢話俾單我做啦，我又打咗版，又寄咗啲附屬俾佢嘅，然之後唔好講啦，我接個電話先。就係 Sam 哥係咪？就係 Sam 哥係咪？嗰個明天會更好，好似上次叫我睇佢啲貨。好似話阿森哥有同佢買過一批嘅，我其他嘢阿叔，可唔可以Sam哥你可唔可以連上嚟 Sam 哥？Sam 哥你連上嚟啦！我真係頂唔順啊！我話俾你知 Sam 哥，如果你咁樣欺騙我直播間嘅人嘅話咧，我話俾你知 Sam 哥。啱先啊，小圓睇你哋靜一靜先，聽我講完先，你哋靜一靜，靜一靜聽我講完先。我為你狂，你唔可以咁樣同我講嘅，話俾你知。佢話我同阿 Sam 哥係親戚，所有嘅事情係我知道。我同 Sam 哥只係見過一面之詞，我同小遠一齊見嘅，去試叔嗰度，我從來未見過佢喺個直播間嚟講就講笑。我同佢冇親戚嘅，你冇口聲喺個公屏度一直打我同佢親戚，所有嘅嘢叫問我，你唔可以咁樣詆壞我喎！我睇咗好耐公屏。譬如俾我講一句，我落咪好冇啊？你講。啱先小圓提起我咧，係因為咁樣嘅。晏晝有人私信我話今晚小圓直播間有瓜食，我問佢咩瓜，佢話唔知。跟住尾我問起小圓咩瓜，小圓都話唔知咁樣提起我一嘴。呢件事唔關我事，我落咪啦。係因為我自己都乜嘢？
其實我都唔關我事，我都落去啦。佢真係傷害我好大嘅，大佬啊！你真係傷害我好大嘅。不過咧，如果阿 Sam 哥聽緊直播間嘅話，我就喺度勸一句，阿 Sam 哥啊，嗱，我入到嚟，我認為你係一個好正直嘅人，我都相信你唔會做啲咁嘅事，所以而家你要即刻提供你俾扣留嘅證據，你先提供咗先，你唔好俾蟲飛咁擔心，你唔好俾。你知唔知人哋有4個小朋友啊？你知唔知人哋有4個小朋友啊？仲有嗰個姐姐佢60幾歲啦，大佬啊！人哋個先生仲喺醫院，你咁樣你都食得落嘅呢啲錢。Sam 哥，你快啲出嚟啦！你唔好咁樣，等我哋冷靜啲。我相信佢係咁嘅人。好啊，我相信如果問我，因為我諗到我4個仔，我已經落咗去啦。洪總飛，我想問下你轉錢。走啦！咁吹風吹咗成個鐘啊！我話俾你知。乜仔？我哋唔好喊，冷靜啲啊！我哋要解決問阿洪總飛，你當時轉錢係轉去邊個名？你記唔記得起啊？你係佢自己本人，佢個侄同埋其他嗰啲人。嗱，即係你嗰度係我而家登記緊嘅，你嗰度係40萬，你係轉錢係轉佢個侄就係轉佢本人啦。都有幾個帳戶都有。嗱，佢有實名轉帳㗎。我希望咧，如果有師傅，我哋而家登記下，唔好急咁樣啊，全部有根有據嘅。有受害人係邊個受害人嘅？你連上嚟，我幫你做登記。冇錯，我而家登記緊嘅師傅，包括啱先有個姐姐話幾多萬嘅，第一個人。有個叫蟲嘅係咪？洪總飛係40萬嘅。有個香戀係幾多萬啊？香戀？我38000幾。38000，你當轉錢，等下先啊，逐個嚟。你轉錢嘅時候係轉去邊個名？轉係佢個名楊咩心啊？ OK， 我知啦，即係轉佢本人嘅。我哋唔講名啦，喺度唔開名，各位。楊雲心，白雲嘅雲。跟住就第二次嗰啲咧就再轉咧就係佢話係佢個侄。咁你幫我查一查下，阿 Sam 哥，我希望我咧識法律嘅人幫我睇下。我登記緊啦，師傅，我全部登記緊啦，從總之40萬嘅。如果咧佢係單純係轉俾阿 Sam，因為佢喺外邊啊嘛，你係好難追。但係如果係轉有俾佢侄仔咧，就好辦啦。先從佢侄仔落手，所以你唔需要太擔心，唔好喊，唔好驚。唔係咁樣，如果佢咁樣情況，你聽我講嚟先。佢咁嘅情況涉嫌詐某騙，如果佢交唔到貨物就係涉嫌詐某騙啊！呢個係法律上一定係保護嘅，所以各位而家我哋面對緊，我首先聲明。第一個，我哋從嚟未同 Sam 哥合作過燕窩以及任何嘅一丁點嘅產品，呢個第一個。係冇啊！仲有一個問題就係咧，佢曾經佢問過我，佢話佢有一批嗰啲咩野海參，佢話想揾我合作，但係我同佢講，我可以有晒截圖，乜嘢都有嘅。我同佢講，你冇出具所有嘅嘢，我要資質，我要證明，我仲要阿亮仔審核。我仲有一個問題就係。你啲價錢買到咁貴，我買唔起，而且我唔能夠對唔住老姜，因為人哋真係好平，而且我係貨真價實嘅。佢嘅嚟，阿 Sam 哥連上嚟啊 ，Sam 哥 ，Sam 哥，我唔係詐騙。首先，如果我詐騙，你聽我講先好冇？我而家問你，你幫我點解要借人哋9000蚊？你咁多錢？你可以 check 我嗰個銀行，我全部封咗。我要解決，因為我發呢啲係屬於走乜乜。如果我係嗰啲人，你唔好嘈先。你唔好嘈先，等我講先。如果我呢筆嘢係處唔美好嘅，連我都要受牽連。如果我係詐騙嘅，我連我啲人都連埋，我連我翻都翻唔去。如果我係詐騙，我點解我夠膽上嚟？我再問你一句話，我再問你阿 Sam 哥，我再問你一句。嗱，呢個係咪你話嗰9000嚇？呢個9000你借咗人哋錢，你咁多親戚唔借，點解你要借我直播間嘅人嘅錢？呢個係因為我琴日要去揾嗰個擔保人。你揾擔保人，點解你要借我直播間嘅錢？我話俾你知 ，Sam 哥，我而家咧我收咗幾個，你第一個你借佢嘅錢係咪？你借咗佢9000蚊。係。香蓮姐佢有冇問你借過錢？冇，佢有問我借。我前2日我話星期2左右全部轉俾香蓮姐。
你已經講咗好多次啦，每次都係一日推一日啦。如果我係渣嘅，我係唔會用自己人嚟去做。等一先 ，Sam 哥，我想問下你，小圓姐姐有冇同你應承過你同你合作賣燕窩先？我只係咁點解你要話俾人哋知我應承同你合作賣燕窩？另外第二個問題 ，Sam 哥，你有冇俾過1分錢小圓姐姐去做所謂嘅慈善？仲有你有冇俾過1分錢我走去做慈善？我當時係話寄書包過去，我冇話賺過錢。咁點解你要話俾啲人知？話我你俾個錢我？三哥咪成日都笑嘅。我冇講過話俾個錢俾你。邊個話俾個錢我嘅？我可以發誓，佢當時係同我語音通話講嘅。我冇話俾個錢俾小圓，我話曾經我話乜小圓亦乜小圓，我話寄啲書包俾佢。你同我講嘅，你係用語音電話同我講嘅。我唔搞掂呢，因為涉及呢邊呢啲人，我唔可以嘅。Sam，你聽我講，我轉咗咁多錢俾你，我嗌你轉翻100幾千俾我開飯，你都唔俾我，你都一日推一日。你 check 我食飯錢都冇啊，我大佬，我仲有一個問題問你，阿 Sam 哥，我仲有一個問題問你。你等等先，我發個信息先。你繼續問你哋。我今日9個幾鐘，我成個鐘啊。Sam 哥，咁你俾人扣咗嗰啲清單嗰啲單，你而家有冇證據喺度啊？唔係我發，佢同我講就話扣咗。Sam 哥，你如果就算俾人扣，我係做海外產品，我好清楚啊。就算你俾海關扣咗，佢一定有單有據俾到你嘅。啲單佢有翻張傳票話俾你知扣咗嘅。我前晚走過去揾呢個擔保人。你唔係擔保人嘅問題，係邊個去做呢件事？呢個貿易，我好老實，大家我係做海外嘅。你哋唔好嘈嗱，你哋聽下嗱，小賢佢哋知道喎，因為到時嗱，你哋唔好嘈下嗱，你聽下，你聽下，你等下我先。俾佢見到，反正直播間啲人你冇俾佢見到，停擺晒你邊個？你喺直播間。阿 Sam 哥，我問你一句，你點解唔要俾我知道？小賢出貨㗎，因為我曾經係話我發過有你幫我去散貨。我都冇應承過你。我知道，但係我係咁樣講過。嗱，我仲有一個問題就係嗰個海參，我幾時同你做過？我係咪同你講過？我就算我賺到1分錢我都唔賺。你話俾我賺300蚊1斤嘅海參，我唔賺。因為我唔能夠對唔住大眾，我有冇講過？我亦都唔能夠對唔住阿老姜。我賺你10蚊，我心安理得。但係我唔會賺咁多錢，我賺唔落手300蚊1斤。我唔係詐騙人哋，我會搞掂呢件事。你合唔合法啊 ，Sam 哥？你咁樣去收啲人嘅錢？唔合法，因為屬於走乜乜，所以會。但你咁樣收錢已經係有詐咩騙嗱 ，Sam 哥你都識法律嘅，你以唔合法嘅手續去收人哋嘅錢，打住賣貨嘅名義，你同我都心中大家都明白。如果呢件事你唔去解決嘅話，你直接嗱，我可以用我經驗話俾你聽，你可以小圓你可以直接叫一你唔好出聲住，你話乜嘢？我唔係醒目，我係過唔到我自己嘅良心，我賺唔到300蚊1斤嘅海參。你應該有截圖睇過我嘅，我話俾你知。你問阿幸如我賺幾錢？總之我只能講啦。Sam 哥，我問你，我到以為依家為止我都嗌你個 Sam 哥，我都唔講啲好難聽嘅嘢。我嗌轉翻1萬幾千俾我開飯先，我要湊住4個仔，我冇飯，我冇錢，我同你講佢3號，我1月1號先解封我嘅銀行。我同你講我3號先，我有冇講？全部都講㗎。如果我係8，我想問下 Sam 哥，唔係，我想問下你話你而家你個人咧，佢哋話你喺嗰個馬來西亞嘅，跟住你咧就大陸嘅銀行卡俾封咗。我想問下咧，一般呢啲，哪怕我電話卡俾封咗，我都要自己本人去到營業廳去辦理嘅。咁你個人都唔喺度，我想問你點樣辦呢啲嘢咧？限額，因為1年。你唔好出聲住，有人話阿小圓你太貪心，我話俾我300蚊斤，我都唔賺，我要賺你幾蚊一斤，你話我賺？我賺幾蚊一斤，賺你3、4蚊一斤。呢件事與小圓無關，我可以講，如果我係詐嘅，我就唔會連咪上嚟面對。你唔係詐啊，因為我同你講我中乜嘢啊？喺法律上邊，你已經係牽涉有涉嫌詐噶啦，我直白咁講。如果我唔將呢筆錢退翻俾佢哋咧，就係話我詐。咁你呢個係事實。咁你到底幾時還翻俾人哋啊？你2個禮拜前1分，仲有點解你瞞住我啲聽眾，要話俾人知你要同我合作？你點解要咁樣做？我催咗你2個禮拜，我嗌你轉翻少少錢俾我過生活，你都冇1分錢都冇俾我，到而家為止，到呢一刻為止1分錢都冇俾過我，乜都冇俾翻我，我連買支水嘅錢都冇。我就係唔明白
點解你哋個個都可以借？阿 Sam 哥，你唔問我借錢，你點解要問人哋借咧？嚇！我仲有一個問題啊，佢啊曾經嗌我啊，攞11萬出嚟啊！你聽住我講先，拉我嗌我個細佬，問我個細佬話攞11萬出嚟啊，同佢一齊即係做燕窩。但係嚟講，我話我唔做得㗎呢啲生意㗎。我話我買嚟食就得。我話後尾佢再轉號嘅時候，我就已經後尾我就知道，一個月頭嘅。佢當時係第一次嘅時候係15日就話到我門口㗎啦。而家一個月頭啦。我就係唔明白，我好奇怪嘅真係。一日推。阿 Sam 哥，你咁多人唔借，點解你唔問我借咧？咁樣？我暫時解釋唔到，你俾我解釋。你點會解釋唔到咧？係咪先啊？我堂堂一個大主播，你問我借啊嘛？點解你問啲伯母借嘅啫？你聽我講好唔好？因為趕住要揾呢個擔保人，所以我所有銀行卡都冇。咁多日啊！我連我嗌你轉翻錢都轉翻過生活就1分錢都冇。我又再問你，阿 Sam 哥，我問你，你係咪經濟好困難嘅，定係唔困難？你其實我唔係困。好，我問你點解要一個好可憐嘅人？你咗佢10幾萬？冇成日個字好唔好？我唔會上來。咁我問你，舊年到今年，點解你唔還啲錢俾佢？冷靜師傅，驚直播間俾人。舊年你邊個啊？冷靜啲。你需唔需要我？你需唔需要我舉證你？你咁冇良心你咗人哋，等人哋還卡數你？我屌嗱聲，你係咪人嚟嘅你？你應該知道我講乜嘢嘅。我話俾你知，人哋好可憐嘅，人哋已經夠可憐㗎啦。我哋俾師傅。你點解唔將啲錢還翻俾人哋？我咁激動，你把聲。你係咪人嚟㗎你？一個咁弱勢嘅女人，人哋有病㗎你黐線㗎！我重複，我唔係詐騙。你還翻啲錢俾佢。我唔會詐騙。你還翻啲錢俾佢。唔係，Sam 哥，你而家係到底你幾時還錢俾我？你幾時還錢俾我？真係喺國內咧。你先還翻啲錢俾嗰個人先。我喺馬來西亞。10幾萬。我所有嘅資料。你上次就話24號會解封，一陣間又話28號解封，一陣間又話1號解封。你到底係邊日解封？你幾時還錢俾我？我問你，你先還翻錢俾嗰個人。佢借咗俾你年幾啦？我問你，你叫佢點還？佢自己身體唔好，成日去睇醫生。我問你，我搞掂啲錢上嚟你噶，我唔係詐騙。你年幾啦？點解你經濟唔困難？一個人咁困難，佢照自己還卡數，佢自己點諗？我問你，你係咪想逼死佢？走咗啊！佢走咗。唔係啦，仲打咗揸住隻死人手啊！仲講嗰扎錢啊，有10萬蚊喺嗰隻手嗰度啊！佢叫我唔使驚啊！佢同我講啊，10萬蚊有10萬蚊馬幣，佢即刻去吉隆坡過啲私人錢莊度換翻俾我，佢話佢換翻10萬幾俾我。係唔喐得啊！啲馬幣啊，13000幾嘅啲馬幣。呢啲都係藉口嚟嘅啫，我哋聽都冇意義嘅。其實我今日上嚟阿 Sam 哥，你最好連翻上嚟啦！我唔係同你講笑噶啦，你自己有小朋友、有家庭、有老豆老母噶啦，人在做天在看啊嗱！我話俾你知，我過唔到我呢個關嘅，我同你講，如果你親呢啲有需要嘅人。我啦，你講其實我家想咁樣講咧，你唔好講佢會唔會搞掂，你咗佢年幾陰公，佢每個月唔知點樣去還卡數陰公啊！我話俾你知，一個人成日去睇醫生，你咁賤㗎，咁點解你做人做到你？冇俾人小心。你落去同我講，我仲有一個字問你，你咪勒索人哋？小心。隨身嘅。小心啊！你唔好亂講嘢啊！小娟。師傅，俾人抬㗎，冷靜。小心唔好亂咁講。俾人抬冷靜少少咁樣。嗱，首先我聲明啊，啱先表白。Sam 哥我哋從嚟冇同 Sam 哥有任何一丁點嘅合作，呢個大家嘅聲明嘅。第一個，第二個，我哋從嚟未收過1分錢。
係 Sam 哥俾話做所謂做慈善嘅書包呢樣嘢係物資，我哋冇問題。包括上次阿卡文俾我嘅圍巾，呢個物資係冇問題。你最好連翻上嚟，阿 Sam 哥，我話俾你知，你連勒索嗰份嘢咧，我自己都睇到啊！你欺騙人哋一個失婚婦女啊！我話俾你知啦，我樣樣嘢我都搜集好證據啦，我啱先一大輪信息發過嚟俾我啦，Sam 哥，我話俾你知啦。你仲話冇呃人係咪？你連上嚟？因為佢點解我嗱 Sam 哥，我唔拍得罪你，你根本冇貿易資質，你去話做呢一個貿易本身就係呃人，大家認唔認同？你根本冇國際貿易嘅資質，你憑乜嘢去收人哋嘅錢？你哋答我，各位，呢啲仲唔係叫呃，叫乜嘢咧？嗱，仲有喺呢度啊！我真係我唔出聲咗好耐噶啦，喺直播間阿 Sam 哥咧。佢一日都開玩笑，親家咁叫我嘅，咁我都同佢講，我丟那星你個仔先至15歲，去嗰邊讀初中，我個女27、8歲，我話你係咪傻嘅？成日講，咁佢就成日親家。唔該，如果你哋有乜嘢有借過錢嘅，同埋有啲乜嘢嘅，有錄音同埋電話記錄嘅，唔該你哋關注阿亮仔同埋關注阿華哥，幫我。因為我係一個公眾人物，雖然唔關我事，但係我都好難受。講真嘅，我係好難受嘅。即係我哋我知道。今日等先，阿亮仔聽我講完先。咁我依家咧就成個公屏都話叫佢去揾佢嘅親家。我同佢講，佢只不過表面上係叫我同佢真係冇任何拉楞。我只係又係同小圓一齊喺四叔度。嗰個燈會見過佢一次，我從來未同佢見過面嘅，你哋就。